小姐，咁我想問下啲專家意見嘅，因為咧我就唔係話樓上樓下滲水嗰啲問題，我源頭滲水咧就係、因為房署幫我裝修咗個窗之後咧，佢就外牆滲水，咁已經經歷咗4至5年嘅時間啦。咁兜兜轉轉咧，因為房署幫我唔到，跟住我投訴去總部啦，跟住總部房署嘅總部咧就通知咗即係聯絡咗係1823嗰啲食環署，跟住食環署有啲人咧就測量師嗰啲上到嚟，跟住就幫我測量下外牆啊、影相啊諸如此類嘅嘢啦。咁跟住咧，但係到兜兜轉轉，佢依然都係去翻立案法團嗰邊，即係物業管理嗰邊。咁跟住立案即係物業管理嗰邊咧就話佢都有回覆嘅，但係咧佢嘅答覆咧就係話要等埋大維修嗰陣時一齊先幫我解決嗰啲問題嘅。咁我想問下有啲咩途徑係可以即係就我呢個個案啦 case 啦，咁係有啲咩方法可以即係快啲解決啊？好普遍嘅，但係我好困擾喎。咁呢啲案都係困擾嘅。你咧原本一埲牆間房係好地地嘅，但係而家係全部好似毀容咁樣。因為你而家咧又係翻我頭先講嗰個第一句金句咧，你未知個源頭喺邊嘅。個源頭咧冇得模糊啊，好清楚㗎。譬如你睇下賴 Sir 嗰啲報告咧，一針見血，係嗰個位就嗰個位。你而家咧講唔到邊個位嘅。佢外牆裂咧，你睇下賴 Sir 啲報告，即係外牆裂唔等於係滲水源頭㗎。如果真係嗰啲滲水源頭咧，又要噴水測試啊，又要紅外線啊，咁就見到係真係邊個源頭。如果窗邊咧，就真係唔係好關房署事。如果係窗下邊個牆身，你要好肯定，如果係牆身咧，咁就係外牆，咁咪公家嘢咯，管理公司要負責咯。係啊。咁你唔使咩大維修嗰啲，其實唔關事嘅。如果你咁有好似5年啊，我聽到。但係佢嗰物業管理嗰邊嘅俾我回覆就話等我大維修咯。冇嘅，但係佢到而唔關事嘅。家都冇即係點樣冇個時間啊。嗱，據我記憶咧，房署都有公契嘅。個公契咧就係嗰個即係公家地方嘅管理公司咧，都係有責任咧，當有業戶咧係對嗰個公家嘅地方咧有投訴嘅時候咧，嗰個公家嘅管理公司咧就有責任去即時咧去做檢測或者去做維修嘅。大部分公契都有呢一句嘅。咁而話咩大維修咧，嗰啲一定唔係公契入邊嘅條款嚟嘅。係啊。唔該曬，律師 ，thank you。係我姓梁嘅，我想問，因為頭先聽到專家講咧，要達到35%政府先啟動佢嘅嗰個程序，但係好多時一般咧可能得30或者32、33，結果咧就唔通我哋要等，但係仍然係會滲水咪微滲或者滲上，係會慢慢你個鋼筋會膨脹，個石屎就會跌落嚟㗎啦。咁我想問下，咁我哋作為業主，我哋可以點做咧？可以令到上邊嘅單位可以去進行維修，係啦，未夠35%嚇，唔該。嗱，你嗰個咧又係還原基本步，翻第一步。你而家嗰個程序咧，你係有專家報告證明樓上係滲水源頭啫嘛，你去到第一關啫嘛。第二關咧，咪頭先講咧，樓上滲水唔等於樓上有責任啊嘛，因為佢都唔知原來佢個單位漏水落地度啊嘛。你要將份報告咧交咗俾佢，俾個限期佢，同埋你可以做多第2份報告喎。因為有啲報告咧就係話，原來你屋企嗰個天花板石屎冧落嚟咧，係因為樓上漏水導致嘅。咁啊賴 Sir 都有做呢啲報告嘅，咁你咪2份專家報告送俾佢咯，係咪當禮物咁送俾佢咯？俾佢2個月時間，嗱你唔整咧，咁我就民事申索你啦咁樣。
得㗎，冇問題㗎，呢個經常發生㗎。同埋你可以報屋宇署㗎，你話有嚿石屎跌落嚟喎，叫佢嚟睇下係咪危樓啊咁樣咯。咁但係佢通常都話唔係嘅。咁但係佢志在屋宇署咧，幫你手咧通知樓上啊嘛。喂，樓下有石屎冧落嚟喎，我要睇下你屋企即係樓上間屋個單位喎。咁啊單嘢咪通知咗俾佢咯。唔該晒唔該 Alice。好。